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講金唔講心啊，因為今條片嘅內容全部都同你哋講錢，我會全方位咁樣同大家分享下喺大灣區嘅生活成本同埋我嘅日常使費。有興趣嘅朋友仔，千祈唔好行開啦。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頻道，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Angela 安琪兒。首先同大家講房屋問題，之前呢條片都同大家分享過，如果大家想租樓嘅話，其實600幾尺嘅單位2000幾蚊就已經有好多選擇。如果想買樓，珠海嘅樓比周邊一啲城市，例如中山等嘅地方，尺價會稍為高，但係比起香港，當然仍然有一大段距離。喺呢度可能萬零蚊一個平方已經買到一個帶精裝嘅樓，精裝嘅意思即係已經裝修好，你只需要買一啲家私就可以入住嘅樓。咁當然一個物業嘅定價係要視乎佢嘅地區、面積、發展商、用料同埋景觀坐向等因素作為最後依歸。我講嘅係一個約數俾大家參考。至於交通出行方面，本地嘅朋友仔比較喜歡用呢一啲電動嘅摩托車，因為佢左穿右插非常方便。我有朋友每日揸呢一啲電動摩托車返工，一個月充電嘅費用只係需要大約10幾蚊，實在非常之划算。而我哋因為養狗狗，所以我哋出入主要用4個轆。咁喺呢一度養架車嘅成本大約又要幾多錢呢？停車場方面，好多屋苑嘅月租收費大約係300蚊一個月，而時租方面，如果喺市區嘅話，大約係5蚊一個鐘。離開咗市區，好多收費只係3蚊一個鐘，而日泊嘅話，大部分都可能係15蚊就可以泊24小時。如果你唔泊架車日曬雨淋嘅話，其實有好多屋苑，你將架車就咁泊喺路邊嗰度，只要喺唔影響人哋嘅情況底下，佢哋都唔會理你。就咁泊喺路邊，更加係唔使錢添。喺國內新能源汽車嘅選擇非常之多，平至幾萬蚊已經可以買到一部全新而且非常之靚仔嘅車，10幾萬可以買到一部唔止靚仔，仲有好多功能嘅靚車，係咪好吸引呢？以我哋自己為例，我哋每個月汽車充電方面，大約只係需要用幾百蚊，因為喺國內生活，汽車唔係奢侈品，而差唔多係必需品，所以經常出行都唔會覺得肉痛。既然有架愛車，梗係得閒要同佢扮下靚靚。喺呢度一啲大型商場裏面嘅洗車屋，洗一次車，包埋內籠清潔，大約需要60蚊。如果想再經濟實惠一啲，唔介意自己洗嘅話，呢度有好多呢一啲自助洗車站，佢裏面有齊高壓槍、泡沫槍同埋吸塵機等等嘅設備，洗一次都係大約需要10蚊雞，係咪抵到冇朋友呢？如果唔想擺低架車喺洗車屋個零鐘頭咁耐，又唔想自己洗咁辛苦，點算好？唔使怕，我仲有一個選擇俾你哋。喺部分中石化油站有呢一啲自動洗車機，佢哋有時會做優惠，入滿200蚊油就可以幫你免費洗一次車。就算冇優惠，自己俾錢洗車都係大約20蚊至30蚊，成個過程大約只係需要10分鐘，最適合嗰啲趕時間但係又想洗車嘅朋友仔。玩完車，我哋再貼地啲，講返每個月嘅水電煤開支又要幾多錢呢？喺水費方面，珠海係實行階梯式收費，收費可以參考畫面上面嘅資料。水費每2個月俾一次，我自己暫時每個月就大約俾緊60蚊。至於電費方面，佢係按時段去收費，而收費亦都係有啲複雜嘅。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參考畫面上面嘅資料。電費就係每個月交一次。以我哋自己為例，因為我哋養狗狗，所以天氣熱嘅時候，我哋差唔多24小時都會開住冷氣機。喺香港夏天嘅時候，我哋交嘅電費差唔多要3、4千蚊一個月。嚟到珠海，間屋面積大咗，同樣都係24小時開冷氣，我哋交嘅電費每個月大約係1200蚊。至於煤氣方面，呢一度叫做天然氣，亦都係2個月收一次。燃氣亦都係以階梯形式去收費，以我哋自己為例，我哋每個月就大約俾緊30蚊。講完水電煤，跟住就到一眾靚太非常之關心嘅家務助理收費問題啦。香港嘅家務助理呢度叫做家政姨姨，呢度家政姨姨收費一般大約50蚊一個鐘。特別想提下嘅就係呢度嘅家政姨姨，佢哋會自己帶齊所有嘅工具同埋清潔劑，感覺非常之專業同埋有效率。但係當然個別質素可能會有啲參差，所以如果大家遇着一啲好嘅家政姨姨，記住 mark 實佢哋啦。講完家政姨姨，依家就同大家講下平時嘅生活服務收費。首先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改衣嘅經驗。話說我之前有2條褲要去改褲腳，我有一個本地朋友介紹咗我去一個非常之 local 嘅地方，我會形容嗰個地方好似泰國扎道扎咁樣，因為佢嘅面積非常非常之大，好多本地人喜歡一朝早嚟呢度買餸，而個改衣店就喺呢個市場附近。
平時改衣要擺低件衫，第二日先至攞得。但係老闆娘知道我喺香港嚟，即刻幫我改咗先。等候期間，老闆娘問我喺香港改一條褲腳要幾多錢，我答佢應該要20-30蚊。我諗住佢問得我收費可能都差唔多，或者只會平少少。埋單嘅時候，佢同我講12蚊，我以為係一條褲嘅價錢，點知佢同我講係2條褲，一共12蚊。我隻眼真係忍唔住跌咗出嚟啊！而個重點就係佢改得非常之好，唔止專業，仲好細心，所以以後我有衫要改，一定去揾呢個老闆娘。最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睇獸醫嘅收費。之前呢條片已經分享過我帶呢個小妹妹喺珠海睇獸醫嘅經驗，而家再同大家補充多一啲資料。我去嗰間寵物醫院，佢哋嘅收費模式一般每收20蚊掛號費，醫生診金大約只係收10蚊到20蚊。之前帶豆公主去驗血收咗600幾蚊，接肛門線30蚊，剪指甲10蚊。其實佢哋嘅收費模式非常之透明，大家預約嘅時候可以首先問一問醫院方面收費模式。例如半夜凌晨突然間有急症要睇醫生，醫院會專登 call 醫生返嚟，而呢個診金就會收大約200蚊。特別一提，呢度嘅寵物醫院係唔會配藥俾動物，佢哋只會寫一啲藥名叫你自己去藥房嗰度買。好似之前豆公主隻眼睛有少少唔舒服，醫生就寫咗一支眼藥水個名叫我去藥房買，結果我買咗支眼藥水只係需要15蚊。最後我想總結一下，就係我喺珠海住咗一段時間之後，發覺呢度嘅生活成本大約只係需要香港嘅1/3到1/4。生活成本低咗，但係質素相反地就高咗。無論你退休嘅時候打算去邊度生活，我都希望大家揾到一個適合自己嘅地方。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